詩篇34:12節咁樣講出家啲，係每人要得到好嘅生活，要得到聰明嘅生活，在呢世間裏邊，要享受到好嘅，攏眾人都愛，係冇呢？我相信三馬都會得到聰明，會得到好嘅生活。你聖經9:7家，佢嘅詩篇34:13節，將呢個説話對於攏眾一切講出冇嘅話，將呢個口攏眾講出冇嘅話，騙人嘅話。嗱，聖經9:7家，你係享受呢個生活，愛聰明。呢個説話，呢個口去講出好嘅話，唔好講到傷害人嘅話，也唔好講到傷害到親戚朋友，也唔好講到會傷害自家嘅思想，自家地上下想唔係準時講出嘅話，會傷害到自家當下係咪啦？所以呢個經節9:7家係好好注意自家嘅説話講出嘅話。詩篇34:14節，佢講自家啲唔好做壞，攏總係做到好嘅嚟，壞事唔好做，講出壞嘅唔好做，攏總係做到好嘅，攏總行動係好嘅，自家嘅人格，自家嘅心情，攏總係做到好嘅，因為到經節9:7家，請甲攏總人要平安，甲攏總人唔好要笑，呢個經節9:7家，係講只社會裏喺度，家庭都也好，自家講好好自家嘅心中，講好好自家嘅口法，我知道家庭都也要平安，自家社會也要平安。但係呢，因為自家話講出好嘅，唔係得罪人，唔係傷害人，一天自家要和平在社會裏邊，上帝祝福大家，阿門。